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就要嚟講呢隻獨角三極啊，講翻係啦，咁就係 RB10嗰隻 Raya 啦，咁都好貴啊呢隻嘢，咁就係公視極見啊，唔知係咪咁譯嘅個名，咁就係佢用嘅，咁就唔係以前南波 Uni 用嘅，咁都點解咧？咁其實動畫同漫畫都有講過啦，就係、拍軍抄橋咯，咁呢個都笑下嘅啫，咁現實中就當然唔係呢回事噶啦，咁就好就講一講佢啲部件先啦，係啦。咁呢隻獨角覺得幾靚㗎，咁就但係有少少喺劇情上唔知為咩而出咯，係啦。咁獨角個文章就冇特別㗎啦，紫色咯，好靚咯。講完，咁跟住佢呢個 pick 就係單邊嘅，咁佢就配喺呢個三極嘅攻擊環有特殊效果啦，咁其他攻擊環就偏重心咯，或者即係調翻重心咯，咁。呢塊三極就佢同獨角幻似一樣，都係左邊攻擊、右邊防禦咁嘅。咁就擺嗰個 overlay 上去嘅時候，咁就你會見到呢邊係攻擊印啦，咁呢邊就係防禦印嘅。咁就佢而家就偏咗去攻擊嗰邊，咁你將嗰個角移位去呢邊呢，佢就會偏咗去防禦，就係防禦模式啦。咁頭先偏攻擊就係攻擊模式啦，咁你再轉嘅時候就會嚟咗呢度，咁就兩邊都唔偏，就係一個平衡模式嚟嘅。係啦，咁跟住 odd 啦，咁 odd 就冇咩太大嘅特色咯，我覺得咁就係單邊咯，咁5塊去攻擊啦，咁跟住另外一邊就比較圓去做防禦啦，咁但係就唔知點解空心咯，係啦。真係唔知點解空心咯，咁就都冇嘢好講啦。咁有啲似嗰啲攻擊用嘅手環啊，係啦，現實中嗰種啦。咁唔知大家知唔知我講咩啦？咁就360就唔多講啦。咁始終都出咗 N 咁多次啦。咁跟住 GU 咯，咁 GU 就係 U 底嘅指紋延長版啦。咁呢個指紋延長都唔陌生噶啦，大家咁就佢。今次突翻咯，叫做咁，但係都冇乜特色噶啦。我覺得咁 G 可以唔係好識講啊，我都係啊 G 我都唔係好中意用。咁好就個重量係點呢？咁文章我今次唔講啦。咁呢塊就即係 overblade 就3.4，咁跟住攻擊環就27.7。咁兩件加埋就31.2嘅啫，咁就麻麻地啦，個重量都即係以 CX 嚟講。咁嗰個 assist blade 就4.5啊，哇！真係成日記錯。咁佢4嚿組裝埋一齊啦，係啦。呢度4嚿組裝埋一齊，佢會幾多呢？係啦。4嚿組裝埋就37.5嘅啫，咁都一般般。咁最後360就6.2嘅，都唔專登講佢啊。咁 GU 就2.3，咁都冇乜嘢好講。咁成隻就46，咁都真係遜色咗啲啊，個重量。係啦，重量上都真係遜色咗啲啊。咁就即係獨角究竟係點樣嘅呢？個對戰，咁我哋而家就即刻去實測一下。
對戰完就翻嚟講啲感想啦。咁我覺得就冇咁差啦，呢隻真係。咁就原先我因為好睇死佢嘅係啦，我好睇死佢嘅咁，但係打落去就冇咁差噃咁樣咯。咁當然啦，咁頭先嗰啲改造都並不是説非常之一線嘅改造啦，咁都主要係靠我自己啲手感嚟玩嘅啫。係啦，咁就純屬參考，就不要太認真。咁就咁講咯。咁就首先講下呢嚿啦。Overblade 我覺得好用啊！呢嚿咁始終你擺巴哈又得，跟住擺其他陀螺打個偏重心都得嘅，咁就係一個比較百搭啲咯，又係嘅 Overblade 啦。咁跟住呢塊都個攻擊力好似都唔差，聽講咁，但係我就冇話好識點用佢咯，咁所以就頭先都純運氣流咯，我覺得咁就我唔開發佢啦呢球，咁但係佢三種模式啦，咁都值得講下嘅。咁頭先有試過啦，咁其實攻擊同防禦你就唔太感受到個分別嘅，咁主要係平衡我會感受到個分別多啲啦，咁就。佢嗰個穩定性係高咗嘅，係啦，穩定性係高咗嘅，我覺得個平衡模式咁就去即係打巴哈打龍嘅時候都係用平衡模式，咁嗰個勝率都幾高嘅，因為巴哈一開波用攻擊模式就直接死咗啦，係咁即刻改翻個平衡模式就好好多嘅，係啦，咁直接轟走咗隻巴哈添啦，咁當然啦，咁巴哈嗰個都係即係因為我換走咗個。K 佢啦，咁就係反作用力係，即係因為佢用嗰5塊印直接打落去啊，咁個反作用力都高啊，咁就有機會自己炒咗出去嘅，係啦，咁 O 就成隻嘢比較中庸啲嘅零件咯，我覺得咁都空心啦，太輕啦，咁攻擊力又唔係特別高，咁我就唔識點用啦，係啦，咁就可能有啲人識用咯，咁起碼我唔係先啦。咁360就唔講啦，都大家都知好好用嘅。咁最後就軸心 GU 咯，咁 GU 就冇我諗到咁差嘅，我覺得。咁但係我自己都真係玩唔慣 G 系列啦。咁因為有朋友仔就玩 G 系列即係玩 GU 玩得好開心啦，咁都幾勁啦玩到。咁但係我學唔到佢個招啦，咁就都係貨草嘅啫呢隻。個 GU 咁成隻就幾靚咯，咁但係就都要改一改裝咯，咁先至可以發揮到佢真正嘅價值嘅。咁始終呢個 setting 都 just for fun 嘅啫，係啦，咁就是這樣子啦。咁呢隻可以講嘅其實都比較少嘅，我覺得即係相比其他嗰啲 CX 陀螺，咁就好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